咁其實最主要咧，我哋寵物營養學會咧，一隻字顧名思義，就係講寵物嘅營養噶啦。寵物飼養嘅營養嘅食物嘅信息咧，去話俾普羅大眾聽啦。咁啊，幫助啲主人咧去選擇佢哋嗰個嘅寵物嘅食物。譬如好似我係2007年開始咧，就踏足呢一個嘅寵物營養學業嘅。咁啊，其實嗰陣時候咧，嗰個嘅行業上邊嘅資訊咧，喺營養喺食物上邊咧係非常之狹小嘅，真真假假咧，好多陣時候咧，寵物主人係唔識分嘅。咁但係而家就唔同啦，我哋2012年開始成立咗個學會咧，教育啦、培訓啦，附係一啲嘅公開嘅一啲嘅講座啊，喺嗰個嘅市場上邊啦，多咗好多新嘅產品，主打呢個天然營養嘅一啲產品，譬如好似乜嘢啊，生肉糧啦。咁第二樣嘢就係話係一啲嘅試食包啦，而係佢哋嘗試尋找一啲更加適合佢哋貓狗嘅飲食。寵物營養師又好啦，顧問都好啦，好多陣時候你要睇好多乜嘢啊資料報告啊，即係嗰啲跟住你分析翻佢嘅適合佢嘅飲食，因為 AI 幫手佢可以好快脆summarize咗一啲嘅資訊啊，即係佢哋嘅飲食裏邊嘅比例咧，蛋白質、脂肪、碳水化合物、維他命、礦物質咧都有唔同嘅需要，而 AI 就可以幫助到咧我哋快脆咧 scan 得到佢出嚟。跟住再配合翻我哋嘅專業知識，就可以俾一個 planning 佢啦，一個 solution 咧就俾翻或者係 advice 咧俾翻嗰個主人，咁就可以幫助佢快脆去幫到佢哋嘅貓狗嘅健康啦。咁啊，所以點解咧？我哋就會開發一個嘅 Apps 咧，佢裏邊就會啲 AI 嘅功能去幫助到佢哋去 manage 到佢哋隻狗嘅飲食，讓佢哋知道佢哋真正嘅需要，然後我哋就可以提供翻相應嘅服務同埋需要俾佢哋。咁我哋嘅 Pixie APP 就因為 Pixie 其實係一種好愛護寵物嘅小精靈，我哋就希望寵物主人咧，佢哋可以喺手機上面有一個小精靈或者可能小助手去幫助佢哋去照顧佢哋寵物嘅一生。佢哋可以上傳翻佢哋寵物嘅資料啦，可能係出生紙啊、針卡啊、一啲醫療記錄俾我哋，同埋我哋可以幫到寵物主人去了解翻佢哋寵物嘅一啲基本嘅資訊啦，例如幾時需要打針啊、幾時需要去杜蟲啊，同埋有一啲可能佢哋潛在嘅疾病風險呢啲等等，都係我哋可以幫到主人去了解。咁同時啦，最緊要就係我哋有嗰個營養嘅諮詢，咁去等我哋嘅營養顧問去了解翻佢哋寵物到底有啲咩可以再做得好啲，或者有啲咩注意去關注嘅等等。咁同時啦，我哋當然嘅 APP 上面盡可以俾你去用翻個 AI 嘅功能去分析翻有啲咩係應該食幾多，有啲咩係絕對要避免嘅呢。我哋之所以創作 Pixie 咧，其實因為我哋見到越嚟越多人開始養寵物，尤其是後生嘅一輩。咁但係佢哋係咪有足夠嘅知識啦，或者可能足夠嘅時間啦，去了解翻佢哋寵物嘅真實嘅需要？咁其中最花心思咧，相信就係個界面啦。因為其實我哋考慮到其實養寵物係一件長遠嘅事，喺佢嘅寵物上面啦，咁所以我哋嘅界面係設計到一個係好 user friendly 嘅，而且係令到用戶係更加容易上手，更加容易長遠咁樣去使用呢個咁樣嘅 APP。未來咧，我哋首先會升級翻我哋嘅寵物嘅營養諮詢服務啦，令到呢個諮詢服務係更加快速、更加完善、更加長遠咁去幫到寵物主人去長期咁關注佢哋寵物嘅營養健康。第二咧，我哋就會開發呢個指定寵物主糧嘅服務啦。喺訂製主糧方面咧，其實我哋嘅寵物營養顧問咧係會真人咁樣一對一去了解翻寵物主人佢哋嘅寵物嘅營養嘅需要啦，有啲咩嘅身體嘅狀況啦，或者可能佢哋去到咩階段啦，需要啲咩營養啦等等，我哋再去就住佢嘅情況去切合翻一啲最需要、最適合佢哋嘅一啲寵物主糧，係獨一無二嘅。